師兄，聽講你成日集到一喎。咁你打？冇理由嘅，冇理由打1-1嘅。你摘到2個1就好啦。好啦，嚟啦，3、2、1。話晒都係識界一個，雖然係擲1個1，不過輕鬆啦。咁啊，battle 咯，嚟咯！玩咁啊，同阿權嚟玩呢一個 M3啊，就唔係普通咁樣開嘅，將佢分為60包啦。然之後咧，我哋就擲色。擲色咧，每個人都有自己專屬嘅3個 number 嘅。係。如果擲到咧，開一包咁就到下一個啦。係。但係3個 number 入邊咧，有1個咧，我會叫做 lucky number。咁如果 lucky number 抽中咗咧，就可以摸2包嘅。擲到1咧，你就可以抽2包。你公然挑戰識界一個，冇問題。擲1冇問題。OK。間住咯，我就唔認住啊偏偏。135係嘛？係135。OK。咁我246咯，OK 4係2包 ，OK 我哋啦，咁我哋而家拆咗個 M3先，除咗係大家互相攞呢啲包之外咧，我哋另外入邊仲有第二樣嘢鬥嘅，每一包咧我哋都會揀一張咧最高血量嘅，然之後咧將啲血量咧全部加埋晒一齊，贏咗啲咩獎賞咧？出邊咧係有啲卡盒嘅，輸咗我就要買俾贏嗰個，然之後贏嗰個就要拍條表出去開。OK。啊！一張。雖然好多人話佢好渣啦，但係我反而係覺得佢幾好嘅一個點咧，係因為佢其實同 Set A 係有少少即係相關嘅嘢出翻嚟。你會見到佢入邊有嗰個 City 㗎，同埋有嗰啲訓練家喺入邊。係啦，咁我覺得即係幾得意呢樣嘢，因為我有玩過下 Set A 嘅。係啦，我都有玩係。OK。夠唔夠暈咧？得㗎，你揀嗰陣都會你自己再揀㗎啦嘛。呢個畫面似曾相識啊！我想講。嗱呢個未出嘅應該挑戰色界一個 ，Let's go。Let's go。好啦，嚟先啦。咁啊，已經 mask 㗎啦喎。已經 mask 啦，係啊。1、3、5，準備3、2、1，2喎。喂，到我咯。咩事先？熱下身啫。一包。咁啊一包咯喎。係啊。跟住又到我啦。係。3、2、1。拜拜。乜嘢啊？喂，2包。喂，你冇抄我喎。3、2、1，我唔。都係我啊。喂，一個。熱身啫，熱身啫。一個。咪費事俾人話我蝦你啊嘛。都係。3、2、1。喂，整個1嚟好喎。舒服。唔係味道啫，味道啫。4啊。有2包。喂。等先，你呢度係有啲多喎已經。第一次2包，攞2包，開心。有2包，有1包，有2包啦，一個喎，唔知咪1個咯呢啲咪。唔該晒，唔該晒。哇，有啲後追型選手嘅感覺。翻嚟啦 ，OK，喂。嚟咯！喂，有啲後勁喎你，4啊！哇！嗱，索埋呢包我決定，你俾個卡多4俾你諗下好啦，睇住啊，3、2、1。OK， 哇嚇到色都跌埋，色跌 OK。冷靜啲。OK， 唔係呢一包係戰略意義重大啊！你有冇咁多色水？嗱，4大得翻1包唔緊要。大咗步，完咗一輪挑戰啦，而家就要嚟計數啦。2、4、6、8、24、26、28、30、29咯。嚇，爭1包喎，其實。我哋完全一樣喎，真係一模一樣。我哋嚟計數啦，開始。OK。好。70、80，我未試過咁緊張佢哋啲價嗰啲數字。啲血量啊嘛。90，唔好意思。哇，86啊！有把劍，喂。OK。君主蛇啊 OK， 我有把劍啊，擺出嚟先。擺出嚟。好，咁啊，第一包係咁樣啦，繼續。咪原來冇 hit 都幾好玩喎，咁樣。冇試過咁在乎佢哋嘅血量啊！真係。卡比獸160，感動到場。咁大份得唔得㗎 ？OK， 擺住喺度先啦。即係好似頭先，可能後邊有基格爾德都唔出奇。60，喂，85都 OK，都 OK。咁我哋其實係打和，呢邊已經打和咗啦。完全係打和啊！打和咗啦，哇，好刺激！哇！有啲 feel，有啲 feel。好，下一包。80、83。哇！180，哇！170啊 ！OK，贏個馬鼻先，馬鼻。爭少少。
領先10血。OK， 好緊張啊！死 OK， 啊！基本上開到基格爾德已經係贏咗全世界，贏咗一大絕㗎啦。好，咁多嘢睇喎，啲卡原來其實係好好玩㗎喎。 80，係啊，出咗一個保底鬼師40龍啦，哇你100，哇！咁我同 Jason 開 MV 之前咧，我自己之前都開過 MV 嘅。今日咧就嚟 HobbyX 嗰度咧鑑咗佢。HobbyX 咧係 GEA 嘅官方合作伙伴，大家可以直接嚟到鋪頭咧交卡去 GEA， 仲要唔使預約，超方便。佢哋仲會幫手做 pre-grading 㗎，即場咧望一望張卡。咁就最主要咧個表面同個背面咧都有個 centering 嘅移位嘅。係。咁佢就移咗向左邊嘅正。俾到大概咧會有幾多分嘅意見，等大家決定咧值唔值得交。咁咧佢哋每次鑑卡咧都唔使話儲夠15張先可以鑑嘅，方便翻一啲 casual 嘅玩家同埋一啲高端嘅收藏家。每一個 GA 卡磚入邊咧都有 NFC 嘅防偽晶片，down咗 app 之後咧又用手機 tap 一下咧就可以即時睇到官方嘅認證資訊啦。除此之外咧，佢哋每一張卡咧都會配一個同卡牌特性有關嘅專屬設計卡磚，好似呢一張火爆獸就用咗好多火屬性嘅元素，成個感覺咧唔再係一個保護殼，而係一件藝術品。咁啊 GA 有一個咧比市場一般 Grade 10咧更加高嘅等級啊，就係11分啦。呢度11分嘅卡咧會用半透明嘅卡磚封裝，好似呢一張小夏同埋傻鴨咁啦，睇落去好有儀式感，收藏價值咧會再上升多一級㗎。GEA 咧係以香港作為營運據點，主打本地同埋亞洲收藏家都可以用好高效嘅速度完成評鑑。上次鑑嗰4張卡咧已經翻咗嚟啦，我哋睇一睇咧咩環境。唔係雙劍超咁啊9分嘅，第二個咁啊9分嘅龍王揭，之後就係皮皮超係嘅一個背景啦，都有9分嘅，最後就係名醫啦。名醫咁啊4張都係9分啦。鑑嗰陣咧，佢俾一啲建議我都話有啲缺陷嘅，因為我好中意佢哋呢一個殼嘅設計，所以我都係鑑定咗嘅。咁所以大家咧就可以按照翻自己嘅實際需要啦，同埋喜好啦去做鑑定嘅。好，另外咧今次呢條片咧都仲會有另外3張嘅 GEA 卡咧俾翻大家嘅。噔噔就係呢3張啦，3張 AR 咧都係10分嘅。咁啊今次 giveaway 咧就會送呢3張卡嘅。咁大家觀眾喺下邊留言啦，我都想去 HobbyX 度鑑 GEA， 咁就會有機會獲得呢3張卡㗎啦。同埋如果大家都想鑑自己嘅卡咧，可以去佢哋官網度輸入翻華進15咧，咁就會有85折嘅優惠嘅，或者係去 HobbyX 嘅門市咧 follow 翻呢3個嘅 IG 咧，都可以有85折優惠嘅。介紹完 GEA， 我哋繼續翻去開 M3。哇！你100，哇 ！Yes， 最8質嘅喵喵怪 SAR， 哇！舒服。點解啊？佢係擺呢度嘅，仲要係佢助我一臂之力啊！哇，你好舒服喎，好靚啊呢張！冇錯啦，喵！哇，嗱，因為金蛋咧係真係冇乜好靚，冇乜值得歡呼嘅卡啦。喵喵怪係其中一張嚟嘅，仲要係中到 SAR。哇，仲要壓 head 住添。哇，你又贏！小癲喎，睇嚟今集係再講啦，後邊你有基格爾德噶嘛？可能嗱，頭先我係白3啊，而家我留意翻，唔係我都係壓 head 你少少嘅而家。我唔理。係啦 ，OK， 可能2個 hit 都喺我度咧。我唔理。係雀要嚟翻啲 hit 先得。騰射。喂，皮皮，唔係，咩怪定係？基格爾德喎，310啊，好難追啊！轟啊！好，我中咗一張哥達嘅 AR， 我即刻出翻個基格爾德，震一震住先。好，吓？喂，唔係真事啊嘛？都係 SAR 邊喎呢個？咩啊？喂，仲要係 Pokemon 嚟嘅喎？乜嘢啊？寶石海星唔通？嗱嚟啦，我哋嚟啦，100壺，80、70，又係加比手，SR， 哦，寶石海星，嗱唔好意思，佢係330嘅，盔甲料喎，呢個係260，開心。唔係等陣先，換言之，你係攞晒啲 hit 㗎咯喎？唔係，咁啊 SAR 有機會跟呢個噶嘛？係，冇灰心住。寶石海星，你唔中盔甲料，我開始可能壓 head 翻你啦。盔甲料都唔差㗎。唔係，佢係數值高啊嘛，呢個位佢有用。Q 一樣，東鼠劍，哇320，木木囂嘅進化，一嘢追翻，冇咁囂係做人，就叫做。同你講啊，喂低調 ，be humble，OK。真係。仲有2個 hit 好勁咩？少嘅都開咗一半嘅啦，我哋而家應該係
15、6包，應該仲有14包度。望一望蒲拳，冇 hit 嘅你。sorry，未有啫。OK， 繼續。我唔要呢啲啊。OK， 我就係要金卡。金卡，我就係要金卡。MUR 基格爾德。今日就係嚟攞你張金卡嘅。仆街咯。Oh no！ 佢會嬲啦。我冇爭住，嚟一齊開一齊。走啊！嚟。嗱，40、100劍。哦，喵怪87。打和咯。咩啫？一樣咯。仲搞咁多色水？呢一局咪打和咯。打和咯。83。哦！哇，你勁喎！麥亞雷士啊！麥亞雷士嘅 SR 喎，俾你抽到喎！邊個話冇 hit 㗎？勁啊！呢而家咪嚟咯！係啊！仲要呢個其實係我中意嘅卡嚟嘅。OK， 好啊，開心啊！抽到自己想要嘅卡。我都擺張喺度啊！咩啫 ？OK， 你有呢張好勁咩？啱啊！麥亞雷士震一震，我塞幾隻嘢喺度。我震住。而家個場館就係即係個場地就係你睇嘅，係啦，係色戒一哥係唔同啲嘅。喂，但係呢兩張係好靚喎，我想講。大嘴娃娃同埋雀仔。因為佢哋兩個都係喺馬雷士入邊喎。係啊，個背景係咁咯。即係大家如果有玩 set A 嘅話，就知其實現實就係呢個場景咯。就係呢個位咯。即係周圍就會有親切感。係啊，好好喎。好好啊，係啊，好好啊。但係都唔係 AR 咯。60，好83，大勁嘢。哇！320。冇 Q 2階。哇！咁啊劇情有啲峰迴路轉啊！一嘢轟落去啊！哇！咁啊真係要計一計數啊！嗱呢個 game 我覺得非常之適合我啊！而家我中意呢個遊戲。可以繼續。哇！冇 Q 幾優啊！好 Q 啊！呢個好得意啊！我中咗隻90嘅狗仔咋 ，good 㗎。85劍。OK， 都係，都係85打和。哇，好緊張啊！呢個位2包嘅最後，勢均力敵。哇，中咗邊個中咗 EX， 邊個就係 gel 頭㗎啦。應該，因為有啲數勁近咯。87龍鎮住個場先。唔喺度，EX 唔喺度。OK， 好似可以hit 翻少少啊又。好 EX。金卡。仆街我似 EX 料喎。喂，睇下先。緊張啦！嚟啦，摔角鷹人呢個，大皮皮啊！哎呀，爭少少，OK，又係盔甲料 ，OK， 好啊，咁啊而家計數，話進雷浩拳呢個核數師開始計數啦，嚟啦 ，OK， 去第一個120。最後呢張啦嘛，係加埋呢張。好，嚟啦！記得按等於啦。嗱，我哋對住個 mon 先嚟啦。嚟3、2、1 ，yes！ 哇！冇理由㗎。好玩！我為我自己設計呢個 game 感到好自豪。唔係，我中間仲 gel 晒頭咁話，我揀呢個 game 揀得幾好。嗱，都好㗎，你沉迷咗這場開卡遊戲幾好。唔係，真係好開心嗰種狀態。你睇我哋嘅誤差係80咋。其實真係差。其實真係全靠皮皮同埋呢個寶石。富士海星住 SR， 非常之開心，開心，係啦，咁啊，好多謝阿權同我一齊玩啦，哇，冇諗過阿權擲色係犀利嘅，即係阿權係最尾係可以後追翻，大家都係38。唔係你睇節目就知，其實係所有嘢都安排好晒，其實都係啊，係真係冇辦法，係啊，我冇辦法相信係可以帶住呢個笑容離開。諗住，做個遊戲出嚟俾啲嘉賓，又食又拎。唔係諗住都係炒地㗎啦。冇諗過阿權稍微熱內80分輸咗咧，咁所以我而家就會去出邊咧揀一盒卡。唔緊要嘅，即係阿權唔開心，因為咧我會將佢拍成 view 出，然之後踢翻雷浩權 Jason Lui AKA 色戒一哥 sponsor 嘅一盒卡。咁多隻？係啊，唔係成日有嘅呢個機會。大家如果平時唔係開箱或者係同啲 friend 開盒咧，可以試下咁玩嘅。我哋都會嘗試咧去再諗多一啲唔同嘅玩法咧，同大家去玩。等大家咧開卡咧開得開心嘅，同阿權開咧冇諗過㗎，你冇諗過其實可以記得晒啲血量，即係你已經大概而家記得條魚87盔甲料260。
皮皮320，機械320得310， 300即係你會多一個 angle 去令你再去學習翻呢個 Pokemon 啦。因為我哋有時就好注重啲 hit 啊，中邊張啊，我要最貴嗰張，但係今次其實即係咁樣玩落嚟咧，發現咧其實即係無論啲即係雖然啲 hit 喺晒你度啦，即係我都有一張 SR 啦。但係咧，你好似計少咗就話啊，我冇中到我想要嗰張 hit 就好似冇咁開心。我哋個重心會玩喺個競技上面多過係個 hit 咯。即係我哋當然中 hit 就開心啦。係即係嗰個係bonus 咯，所以大家抽卡就唔係淨係純粹去抽個大 hit 嘅，咁都有好多嘢可以玩嘅。咁如果你大家諗到啲咩好玩嘅，可以 IG DM 我或者 DM 阿權，或者喺下邊留言話翻俾我哋聽，你哋有冇啲其他嘅玩法？大家希望可以做一個健康理性抽卡嘅抽卡環境。OK， 咁今日呢條片嚟到呢度啦。中意條片嘅 like 同 share 合作喺 channel 同埋阿權嘅 IG 同埋係啦，佢哋所有嘅嘢。聽歌，正歌，好耐咯喎首歌。都可以做。新歌係點啊？新歌係新年歌喎。耶！哦 ，OK。唔係呢首啊，到時聽啦。OK， 新歌。Bye。多謝阿權。OK。得全家聚一起，還有時間睇套戲，買令你收益或唱 K， 今晚到約定你。我能夠攞到呢一盒卡喺呢度，我要多謝 Wolfball 嘅成員之一雷浩權 Jason 女 AKA 色戒一哥嘅，好開心啊！好開心啊！繼續啊！大家咧可以咧睇翻我 IG view 就知道咧佢 sponsor 呢一盒卡究竟開到啲乜嘢㗎啦。拜拜。